發哥提供資訊，諗起灣仔算命嗰個呢，我係有所懷疑，點解我要信佢？原因點解我要去算命？第一，我命賤；第二，可信性係極高嘅，因為佢受到明星嘅認同，有幾個明星啊，都係同佢影住佢。如果我當佢一兩個，我梗係唔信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有時好難講㗎嘛，係咪啊？我都唔肯信㗎，我個命賤即係如果算咗之後，唉，即係我咁諗啦嚇。阿先生，你條命咁差嘅，你乜都唔使諗咯喎，咁啊仲俾阿哥督添，咁啊你走啦。即係我預咗係咁嘅。我免費畀你啦，我講咗之後你走啦。其實一般嘅係嘛600-700蚊嘅咯，啊，算係你咁慘，我算㗎啦，走啦，咁樣就係咁啦，好撚求其啊！但係咧唔係喎，嗰陣時咪哇有咩嘢咩？我畀阿哥恰啊，有乜嘢？嗱我照實講啫，我係冇講啲乜嘢嘅。我有條片都唔知有冇講呢啲啦嚇，可能有講都唔出奇。我再重新啲講啦，係個阿姐嚟嘅，唔係大叔嚟嘅。佢睇我講咗啲慘況，唉，都唔知。佢講一個説話，我一定會信嘅。你係咪畀人跟蹤啊？係，點知嘅？係啊，可唔可以跟蹤㗎？係咪咩之後係啊？跟住講唔係講中咗一樣嘢，係直頭3樣嘢，之後連4樣嘢開始領完咗，之後咧，價錢咧我就預咗好貴嘅，而家變咗成300幾啦，係啊，之後咧，我心情就好返啲，我諗住放下假真係留年下算㗎啦，第時諗真，嗰班癲狗差佬留咩年呢？食榴蓮就有，我係最鍾意食榴蓮嘅。之後心情好咗少少，就返屋企，跟住第二晚，我諗住食麥當勞慶祝下，就係咁啦。因為佢唔係兩個明星，信佢啊，起碼5、6、7個明星信佢啊，包括出邊國家嘅啲明星、鬼佬明星啊，咩仲有阿諾舒華辛力加啊、洪金寶啊、其他等等啦嚇，有男有女嘅，唔單止得啦，就係咁簡單嘅，幾個信佢啊，即係差唔多10個咁滯啊，冇10個，係咪5、6、7、8個到啦嚇，但係咁啦，因為仲有佢講嗰説話咧，你可能咧你有機會發達，第二咧你可能你有女人嘅。出年，出年咪出年咯，跟住呢，後27年呢，就一定要結婚啊！咁快，我接受唔到喎。個阿姐話好過冇啦，係咪先？有啲仲早結婚過嚟添啊！
廿零歲就結咗婚啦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嗰個女仔貪我有錢啫嘛，就係咁。唔快噶啦，你而家可能俾人都係咪俾啲仆街任意妄為啊？唔係，咪係咯。我寧願咁快啲都好過俾人恥笑啦，就係咁啊。跟住就走啦，跟住第二晚就係都食麥當勞啦。有錢嘅慳啦，但係聽到啲好消息喎，即係我諗住最壞打算都咩嘅啦。其實最壞打算我都諗好晒啊，不過我唔會講。係啊，係咁先啦，發哥提供資訊。如果就會你會點啊？你已經自殺死咗啦，你命賤長期冇女，仲俾阿哥督，當地俾啲仆街恥笑啊！有時心諗啊，佢哋養到自己條女啊，養唔撚到就冇害人。活着你啊，死撚咗好耐啦，你嘅自殺，因為點解？我堅強啊，堅強不屈，打不死，就係我你啟發啊！所以睇到好似成日齋噏嘅，好似冇嚟生意咁。其實諗真，我個説話可以記到你100分啊！我睇你點死。